我哋個會嘅宗旨咧，就係希望咧提供一個網上平台，俾大家咧一啲中意養鸚鵡嘅朋友啦，交換啲養鸚鵡嘅心得、養鸚鵡嘅資訊、第一手嘅資料同埋個人嘅感受嘅。咁咧我哋咧首先咧就係我哋個會咧就係超過有200個會員咧。咁如果嘉士伯係世界上可能係世界最好飲嘅啤酒咧，咁我哋鸚鵡樹亦都可能係全香港最大嘅鸚鵡會啦。咁咧我哋咧首先咧就介紹咗我哋鸚鵡樹嘅一啲委員上嚟俾大家見一見先。咁首先咧，我哋請我哋鸚鵡樹嘅主席阿 Sam 曾上嚟先啦。係，咁先。咁咧，咁我哋就係大家好啊！你有咩説話想同大家講下？好，咁我哋再請埋今屆我哋一啲嘅委員上嚟先。有分別有啤梨啦。有 Lawrence 啦，卡文喺度嘛？卡文，哦，可能係卡文行開咗，仲有係卡文喺邊度啊？卡文上緊嚟啦，同埋佢隻大白雨傘葵花鸚鵡喎。點啊？點啊？冇啊！睇下你嚟咗未啫嘛。好，大家好啊！咁咧，我哋首先咧就係好啦，好啦，拜。多謝。智慧咧十分之高嘅，就例如我手上呢隻呢隻叫緋紅金剛或者五彩金剛嘅話咧，佢智慧都好高，識做好多嘅動作啦，同埋模仿人嘅語言都好叻嘅喎。咁咧其中一種咧最聰明嘅鸚鵡咧，就係非洲灰鸚鵡，達到有研究之前咧，就達到人類5歲嘅智商嘅。係啦，咁我哋而家咧就係一種由細至大咁邀請一啲鸚鵡朋友上嚟，養鸚鵡朋友上嚟 ，Hello， 鸚鵡嘅朋友上嚟咧就係介紹佢哋鸚鵡先。首先最細嘅咧就係愛情鳥，有冇愛情鳥嘅朋友喺度？又喺度啦。咁咧呢位朋友咧叫咩名啊 ？Lisa 咧，你養佢靚，你養嗰隻手上嗰隻咩鸚鵡嚟叫做？手上啊，呢隻就彩鳳，對就係愛情鳥。係啦，佢喺籠入面嗰隻咧就叫做愛情鳥，係其中一種比較細小嘅鸚鵡，小型嘅鸚鵡嚟嘅。咁呢個鸚鵡唔好睇佢隻仔細咁，但係其實佢都可以好聰明，同埋可以做好多嘅不同嘅動作啦，或者表演嚟嘅。咁咧佢係喺非洲出產嘅。咁另外咧兩隻咧就係彩鳳啦。咁彩鳳我哋都好熟悉嘅大家養鸚鵡第一步就係彩鳳啦。咁我哋彩鳳咧亦都喺學名上面，我哋都叫虎皮鸚鵡嘅。咁你唔好以為咧平時我哋係養彩鳳啦，細隻喺個籠度跳嚟跳去，唔係好似普通大型鸚鵡咁可以做咁多動作啊、訓練咁多嘢。其實咧彩鳳咧亦都可以做到好多不同嘅動作，同埋好多不同嘅一啲咁嘅表演嘅喎。好，跟住落嚟咧就係呢個另外我哋個會員啊 Cosy 啊，同大家 say hello 先。Hello。咁咧你手上呢一隻係咩鸚鵡嚟㗎？彩鳳啊，塞內加爾。非洲塞內加爾度出產。係啊，佢係非洲塞內加爾，曾叫咩名啊？呢隻兔？呢隻叫 E 仔。好，咁咪歡迎佢啊！咁我哋繼續介紹咧，就係我哋陣容今日都幾龐大嘅，叫做追美鸚鵡。追美鸚鵡咧係一個統稱嚟嘅啫，佢入邊咧亦都分好多不同顏色、不同大細嘅鸚鵡嘅。首先咧先最常見嘅就我哋有太陽鸚鵡啦。咁啊呢度咧就有太陽鸚鵡1號低啊。咁咧仲有太陽鸚鵡啦、花花啦，同埋呢個芬達嘅。咁花花咧好似有啲唔同喎，不如我哋請佢主人講一講啊。嗱，呢個叫花花啦，就係都係追美科鸚鵡嚟嘅，但係佢應該因為係兩隻品種mix 埋一齊㗎，所以佢個色咧就會係近似真達同埋太陽咁樣嘅，就兩隻色都會有嘅。但係呢嘢咧就太陽咧就會純色少少，係近黃色啊、橙色啊咁樣嘅。唔該晒我哋嘅會員啊！咁咧太陽鸚鵡咧係一種好迷人嘅鸚鵡嚟嘅，除咗咧佢係好聰明，可以做好多不同嘅動作啊，佢又識飛翻嚟，有回力鸚鵡咁啦。咁咧佢嘅顏色亦都好吸引到大眾嘅。好啦，咁啊跟住落嚟咧就係介紹咧係我哋喺鸚鵡界邊咧堪稱咧就係表演做動作一流嘅海黑鸚鵡啦。可唔可以請一請海黑鸚鵡上前啊？好，海黑鸚鵡兩大主力，首先睇下前面呢一隻先，呢前面呢隻鸚鵡係咩海黑鸚鵡啊？呢就係黑頭海黑。黑頭海黑鸚鵡嚟嘅，佢喺邊度出產嘅？請問？南非。南非出產。咦，你膊頭嗰隻咧都係呢隻真達。真達太陽嚟，頭先嘅我哋嘅追美嗰個鸚鵡嚟嘅。手上你呢種
海克鸚鵡咧，雖然咧佢説話模仿人嘅語言能力咧就唔係話咁高，但係佢做動作嘅能力咧非常之好嘅。譬如佢打籃球啊、踩單車啊、踩滑板咧，佢哋都好容易俾人訓練到可以做呢啲咁嘅動作，係一種好聰明嘅鸚鵡嚟嘅。唔該晒呢位會員。好，我哋另一種就係我哋嘅海克鸚鵡啦。呢隻係咩鸚鵡？請問咩海克啊？金頭海蝦。係啦，手上呢隻就係金頭海克鸚鵡，就亦都係叫做白腹海克啊。有啲咩特別啊？呢隻海克叫咩名啊？佢？佢叫喪標。哇！好一個好霸氣嘅名叫喪標。你覺得佢識做啲咩？平時你有冇訓練過佢啊？平時會喺屋企識同你開人打招呼啊，識轉啊，識掉啲嘢出去執翻俾你啊，識同你錫錫啊之類咯。錫錫嚟睇下。佢今日咧，因為鸚鵡咧喺人多嘅情況之下咧，佢會比較害怕啦，同埋呢個狀態唔係話真係咁會有啲緊張嘅，所以咧，做咩事啊你？你想搶鏡啊？咁咧佢就比較緊張嘅，咁所以咧就未必真係可以即刻講嘢俾大家睇嘅，所以大家就抱歉啦。如果屋企嘅話咧，佢轉過係開籠咗嚟嘅，講嘢咧講到不得之了嘅，喺講嘢嘅嚇。好，跟住落嚟咧，我哋就要介紹咧，我哋喺鸚鵡界咧，亦都係好大嘅一員啊！灰鷹鸚鵡，有灰鸚鵡嘅會員上嚟啊！灰鸚鵡嘅會員，好，你好啊！呢隻灰鸚鵡咧就係最近咧可能睇報紙嘅朋友咧都好了解，呢隻灰鸚鵡咧係達到人類嘅5歲智商啊！好，你睇下介紹下你隻灰鸚鵡叫咩名啊？佢叫拖皮啊，佢今年得2歲嘅啫。佢呢排鬧緊情緒啊，因為鸚鵡咧都好似人咁樣嘅，有時都會鬧下情緒嘅。咁早排就好中意講嘢，但係而家呢排咧唔知點解唔講嘢。我試一試先好嘛？喂，靚女先，靚女先，好嘛？佢唔講啊，呢排鬧緊情緒啊。後面佢亦都回應咗你，叫親靚女梗係 feel weak 㗎啦嚇，已經頭先都認咗你啦。灰鸚鵡咧係我哋有研究咯，就話係最聰明嘅鸚鵡嚟㗎。咁佢除咗講嘢嘅能力好高之外咧，佢亦都係做其他動作啊或者其他表演咧都十分之唔錯嘅一種鸚鵡嚟嘅喎。咁咧最後跟住咧上嚟嘅咧就係折衷鸚鵡啦。折衷鸚鵡喺邊度啊？折衷鸚鵡喺呢邊上緊嚟，我嗰隻折衷鸚鵡喺邊度啊？飛咗啦！飛走咗啦！飛咗去邊度啊？好，折衷鸚鵡咧係一種好有趣、好得意嘅鸚鵡嚟嘅，不如我哋介紹下個主人，我哋個委員 Lawrence 啦。佢係一種男仔同女仔好大分別嘅雀仔嚟嘅，男仔咧就係綠色嚟嘅，女仔咧就係紅色㗎。我哋鸚鵡咧係平時咧，我哋鸚鵡咧比較難分男同女嘅。譬如我哋有甚至咧可能會有體型嘅少許差別啊，會有動作或者佢哋嘅性情上面咧有少許差別。但係如果憑外表咧，鸚鵡咧係比較難咧以外表分別到佢係男定女。譬如我哋會用掹啲鸚鵡羽毛落嚟做驗 DNA 嘅測試啦，或者咧係攞啲羽毛落嚟，或者我哋會做內窺鏡嘅一啲咁嘅檢查咧，先知道佢係男定女嘅。但係呢種折衷鸚鵡咧係一種男同女嘅外表非常之唔同嘅鸚鵡嚟嘅。我哋成日都話紅男綠女啊，但係咧折衷鸚鵡剛剛相反，係紅女綠男嘅。好，唔該晒Lawrence。